大家好啊，我係阿多啊，歡迎大家收睇最新一輯嘅陰陽有懷疑啊！我哋今日又邀請到我哋嘅何以章師傅啦，嚟同我哋做一啲真人真事嘅分享喎，歡迎師傅。多謝大家好。係啦，咁啦，香港咧好多時候地少人多啦，好多人都會好容易搬屋啊。咁樣，咁如果喺你搬屋嘅時候咧，啱啱好搬正嗰個單位咧，係一個空宅嚟嘅，午夜凶鈴，晚晚打電話俾你，都唔好話唔驚啊，何師傅。啱啊。係啊，嗱，咁今日咧，師傅帶嚟嘅一個真人真事，亦都係佢嘅客人嘅一個經歷啦嘅故事，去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呢位客人咧，聽講咧佢係即係兩公婆啦，咁都係做飲食生意嘅。咁喺佢需要本身佢係住喺二樓嘅村屋嘅二樓，係啦。咁啊，因為咧實在太多嘢擠啦，亦都好多即係唔方便啊，佢成日要搬嚟搬去啲嘢。咁所以咧，佢就不如我哋搬落去一樓啦。咁啊，搬嘢又方便又易搞啲咁樣。即係其實搬過隔離嘅啫喎。係啦，咁啊喺屋企真係附近就揾咗一間村屋咁樣，咁就搬咗入去啦。咁啊搬咗入去嘅時候，咁大家都知啦。啱啱租樓嘅時候咧，就粉飾下佢啊，油下牆咁樣。咁啊呢樣嘢就交咗俾老公做嘅。咁老公咧第一時間即係去到油牆嘅時候，咁就覺得啲燈好似好暗啊，好暗暗地，係啦，煙霧瀰漫咁樣。咁啊跟住好啦，咁啊出咗去出面就買過一啲燈翻嚟就換咗佢啦。咁一換完咁啊，梗係好光猛㗎，係咪先？但係意想唔到嘅係，即係燈正常嘅壽命點都有9個月至1年嘅。咁但係佢1個月開始咧就開始慢慢暗咯，然後再過都冇幾日咧就連隨就燒埋。咁啊有啲人話咁師傅咁佢一個撞即係咁啱唔好彩啫，係咪先？係啦。咁啊佢已經係試咗2-3次㗎啦。係啦，咁都係咁樣嘅狀況啦。咁啊已經可能潮濕啊，咁撞咗啲 fuse 又係燒嘅啫咁樣，咁啊冇咩懷疑佢嘅開頭其實。咁啊但係入到去之後咧，佢哋住下啦。咁啊老公就眼見咗老婆咧個情緒就越嚟越波動，越嚟越大脾氣，燥底，係啦，咁樣咁跟住之後，連個老公咧都慢慢影響咗，都係好掹陣咁樣。咁啲朋友見到佢哋就你哋做咩平時唔係咁嘅喎？做咩咁小事你都咁大反應啊？咁樣跟住可能最近又搬屋又生意唔好，所以影響咗心情啦。咁亦都好正常，大家嘅諗法啦。即係認為自己忙得滯啦。係啦。咁啊點樣開始發現間屋真係好有問題咧？咁樣咁係有一日夜晚黑大約凌晨嘅時候，咁佢哋阿老婆就喺屋企嗰度有間書房嘅。書房入邊就有一部係嗰啲家庭嗰啲家居電話，係啦。咁從來呢部家居電話就係佢 office hour 大概10點到5點嘅時候咧。即係佢淨係放工作用嘅，咁就係即係 business hour 先至會響。係啦，咁啊啲客人會揾佢咁樣啦。咁啊但係嗰晚咧，竟然凌晨2點零鐘響，即係前所都未試過。咁啊第一次梗係冇嘢㗎啦，係咪先？行過去聽啦，一聽嘅時候喂咁樣，喂嘅時候咁對頭就傳嚟嘅聲係咩？咁啊！即係喺度掠，即係鬼食泥咁樣，我哋俗稱叫做。係啦，總之佢係講緊嘢，但係你無法聽清楚佢講乜嘢。咁啊，佢你講咩啊？你講清楚啲啦，咁樣。咁啊，講咗幾句都發現對方係接收唔到嘅指令啦。咁咁我收線啦。咁啊吸咗啲線嘅。係啦，咁啊跟住之後連隨到第二日，一樣大約都係呢啲2點零鐘嘅時間咧，電話又響喎。咁啊老婆就老公你去聽，你大膽啲啊！叫個老公去聽。係啦，咁啊老公聽嘅時候，喂有咩事啊？咁啊對面就係發出一啲咁樣嗰啲聲。都係同樣嘅。係啊，都係聽唔到。咁啊老公啊已經即時就無名火大，因為半夜3更玩電話。係啦，我本身瞓緊覺舒舒服服，你突然間電話響，我要出嚟聽。聽嘅時候你仲要完全我都聽唔到你講咩，就開始鬧啦。你唔好成日晚晚即係打嚟玩電話喎，我哋都要瞓覺嘅喎。你再打嚟我報警啊！咁啊 cut 咗線嘅。
咁冇意想唔到嘅，第3晚都再打嚟，都係同樣都係即係嗰個準時都係準時2點幾打嚟，然後對方又係要啊咁樣。咁啊依家就科技先進啦，係咪？係。咁其實你可以睇翻個來電顯示係喺邊度打嚟嘅。咁我哋兩公婆就即係嬲嬲地，等我打翻過嚟鬧佢先，咁啊揾翻個來電顯示出嚟，去打翻過去，即係真係唔打又自可，一打仲驚。點解咧？打過去竟然係你所撥打嘅電話已經係啦，停止服務啦咁樣。咁究竟呢3晚係邊個打俾我啊？係咪先？咁啊已經好驚啊！咁啊喺輾轉之下咧，先至嚟到揾我嘅。點解咧？因為發生咗呢啲嘢咧。咁啊，因為佢太太係一個虔誠嘅基督徒嚟嘅，係啦。咁佢哋咧就去咗每個禮拜有一啲團拜嘅嘢啦。哦，即係嗰啲一啲聚會啦，我哋基督教嘅聚會團拜聚會咁啊。咁佢當時一開始發生嘅時候咧，佢就同啲弟兄姊妹講完啦。咁佢哋就我哋上去幫你祈個禱，祝福翻你希望你會越嚟越好啦咁樣。咁但係件事係冇解決過，即係佢嘅弟兄姊妹係去咗個事主嘅屋企，同佢祈完禱啦，仲俾咗幾個十字架佢。當一時我去到佢屋企都仲見到呢幾個十字架嘅，係啦咁啊。但係件事係冇解決到之餘咧，仲要係越演越烈嘅，惡化咗，仲要。係啦，咁點解咧？咁啊電話響不特止啦，事前都講過個老公啱啱先游完油啦。嗰啲牆開始就有啲發毛嘅痕跡咯。滲水係咪啊？係發毛嘅痕跡。直情係發毛，OK。跟住之後，同埋嗰啲門框嗰啲有好多蟻嘅屍體啊，嗰啲咁樣，有啲蛇蟲鼠蟻不停走出嚟啦。咁啊開始即係越嚟越困惑啊！呢件事，喂大佬，越搞越窩火咁樣。咁啊有一次就係呢位男事主出去同朋友食飯。咁啊，跟住個個都睇到佢，哇！你做乜依家個精神咁萎縮咧？你究竟發生咩事咧？睇佢心智正常都係萎縮嘅，經歷咗咁樣嘅咁多個夜晚。咁跟住佢就講咗呢件事出嚟，哇！我真係好難頂，大佬咁。咁佢嗰個朋友咧，因為都係我嘅善信嚟嘅，咁就同呢位男事主講，不如你上嚟揾阿津師傅啦，津師傅都對同鬼溝通係有一定嘅能力嘅，睇下佢可唔可以同你解決到咁樣。咁佢就嚟咗個公司揾我。咁嚟到嘅時候咧，咁我第一眼見到呢位男事主啦，我都你好似好多晚冇瞓過咁，大佬係咪先？好似好攰啊，好似好冇精神咁啊。咁細問之後，佢話係啊，師傅，我依家屋企咧就發生緊呢啲咁嘅事咁樣。跟住我但係依家咧，因為我始終唔喺現場嘛，我要去到現場睇下，我先知究竟發生咩事嘅咁啊。咁啊，隔咗2日，佢就邀請咗我去佢屋企嘅。就去咗事主屋企啦。咁就見到女事主，見唔見到女事主？見到女事主嘅。咁我見到女事主嘅第一眼，我就覺得，佢氣色都幾差下。咁點樣為之差咧？即係有啲人泛黃咁嘅話差，唔係。呢個係直頭係水泥咁嘅色，亦唔係我講喎，係我見到佢，你氣色幾差喎，佢仲回覆我，唔係啊，幾好啊，我可能啱啱搽完啲防曬啫，佢真係咁樣同我講。咁然後係佢嘅朋友，即係過咗幾日，佢再去同佢嘅朋友見面嘅時候，佢嘅朋友同佢講：哇，你氣色好差喎，你嘅氣色成幅水泥咁樣。係啦，成個水泥色咁樣，佢先意識到嗰個事情有幾嚴重。咁我講翻嚟呢度先。咁跟住之後，我見到佢就話：你氣色幾差啦。咁但係喺呢度講完，因為係好短嘅時間，我個能力已經話咗俾我聽，呢間屋入邊係有3個靈體喺度。係啦，一個就係一個寵物嘅靈體，即係一啲動物嘅靈體啦；一個就係一個男靈體，一個女靈體。但係男女靈體咧都有各嘅特徵喺度嘅。咁個男靈體係點咧？佢就好似俾火燒完啦，然後個身仲有啲薄薄嗰啲煙咁樣嘅。即係仲係有煙出緊，啱啱燒。個感覺係啊，即係我哋睇落去好似仲有啲煙霞咁樣。咁而個女靈體咧，佢就唔係喺屋入邊嘅，
佢係喺屋出面嗰個窗嗰因為地下咁啊，佢係用一個好幽怨嘅紅眼睛咁樣望住我哋嘅，係啦，咁啊。咁當時我哋梗係要即係了解下喎，究竟係我嘅事主冒犯到你哋啊，所以你要跟住我嘅事主啊，定還是係佢係已經喺呢間屋度，我個事主真係咁唔好彩走咗入人哋地盤，係咪先？係。咁啊，了解完一輪之後咧，就發現件事係後者嚟嘅。我即係個對事主係陰差陽錯咁樣住咗入去。係啦係啦，陰差陽錯咁樣走咗入去。咁樣啦，咁但係呢啲因果上嘅嘢，咁啊呢啲要事後先再講啦。咁講翻呢件事咧，就係呢三個靈體啦嚇，包括埋嗰動物嘅靈體，其實佢哋都喺度等緊人。等緊。係啦，我喺度等緊我嘅仇人咧，我已經係攞緊一個黑靈期喺度等緊嘅。而呢件事係已經可能，即係講緊追溯翻係佢已經呢棟樓都未起之前，佢哋已經枉死咗喺度啦。嗱，張師傅問一問黑靈期係咩意思咧？嗱，黑靈期咧，其實喺我哋嘅法門入邊啦，黑靈期就為之叫做最高級嘅 permit 啊。哦。係啦。即係我攞正牌喺度啦，已經。係啦係啦， Okay。我哋係留喺度等緊一啲我認為要等嘅人啦，係啦咁樣嘅。咁跟住好啦，咁我哋了解到佢有黑靈期喺度啦，亦都係等緊嗰個人。咁我唯有就係同我嘅事主講，我都係勸你盡快搬啦，咁樣。係啦，咁即係因為其實佢都只有搬開啦，因為冇理由瓷器碰高牙，因為人哋即係靈體嗰方面佢係攞正牌喺度噶嘛。咁但係咁你啱啱張師傅我啱啱聽到就係其實咁啊對應翻喎，因為事主男女事主啱啱搬入呢間屋嘅時候，佢係真係除咗啲燈暗之外，佢都成日覺得有煙霧瀰漫噶嘛。而你啱啱講個男靈體個身亦都係燒緊噶嘛。係有啲煙霞咁樣。係啦。咁即係佢哋可能係 whatever 係因為即係可能係火災啊，或者同火有關而喪命嘅一啲即係冤靈。亦都嗰個靈體即係亦都有同我好清楚咁表明，喂，我已經俾晒 warning 呢對夫妻㗎咯喎，大佬，我又打俾你，係咪先？我又整熄啲燈，又整壞你啲傢俬，仲俾啲蛇蟲鼠蟻。係啦，你都唔認為有問題，唔揾人嚟睇下，咁我都冇辦法㗎。即係有陣時，即係如果你屋企有靈體，佢唔歡迎你，我完全唔歡迎你喺度，佢會俾好多呢啲嘅息路你快啲走啦。提示你離開呢個地方。係啊，冇錯。係啦，嗱咁師傅去到呢度啦，咁個故事都差唔多結尾啦。咁當呢對嘅男女事主啦，佢去知道咗發現呢個問題嘅時候，亦都搬離咗嘅。我知道後尾。咁當佢哋搬離咗之後，但係佢哋都逗留咗喺呢個空間一段時間。咁佢哋係有冇話再去點樣個 follow up 啊？點樣去處理個後續咧？係會嘅，我哋咧首先就一定會同呢啲事主咧去沖翻一個花涼先，就係幫佢洗翻一啲陰氣啊，或者一啲唔好嘅嘢啦。我哋沖花涼可以愛嚟升運，亦可以愛嚟驅鬼嘛。係啦，咁我哋即係希望幫佢洗翻走一啲唔好嘅運氣先。另外我哋亦都要同佢封身啦，同埋去佢新屋嗰度咧，幫佢做一啲清屋啊，諸如此類嘅法事咁樣，咁啊保佢之後嘅平安嘅。係啊，因為講起沖花涼咧，其實之前咧亦都聽過一啲朋友講啊，即係話都幾恐怖嘅個過程，即係佢係可能會即係如果有一啲係遇到一啲靈體嘅問題咧，佢係會嘔一啲嘅黑色嘅東西，或者嘔一啲嘅綠色嘅東西，甚至乎有啲係直情聽過係話真係哇好心口火燒啊痛啊呢啲，咁我哋嘅事主有冇呢啲咁嚴重嘅問題出現？我哋呢一件事嘅事主就冇嘅，佢淨係唞唔到氣啊，有啲頭暈，呢啲都係我哋經常見到嘅正常反應啦。因為我哋係幫你洗緊一啲唔好嘅嘢出嚟，而呢個係一個好轉現象，我哋俗稱係啦。咁如果你話去到真係有嘢嘔出嚟啊，諸如此類嘅咧，咁嗰個級數就已經一樣咗㗎啦。係。但係咧，我哋嚟緊咧有一個故事嘅事主咧，佢
沖花涼嘅經驗咧，都有類似痛苦嘅經歷啊。係咁呢個就我哋下集再講。咁如果咧大家都想繼續留意張師傅咧嘅一啲嘅事主嘅真人真事嘅故事啦，或者你哋真係有啲疑問去提問，想問一問阿張師傅嘅，歡迎大家咧係可以咧喺Facebook 啦頻道啦同埋 YouTube 頻道裏面都可以 inbox 留言嘅。咁希望我哋張師傅都可以解答到你啊。係咁嚟緊如果有啲咩最新嘅消息嘅咧，大家都可以喺 Facebook 裏面咧係可以睇得到嘅。咁我哋今日呢一集嘅節目就差唔多啦，我哋下集再見，好，拜記得我哋拜， Facebook 嘅頻道叫做妙清堂，拜拜。拜拜。